時你仲用青皮蔗嚟煲湯，好寒㗎，邊頂得順啊？唔係話秋冬食甘蔗啊，一年掂個碌蔗咩？人哋講呢種紫皮蔗啊，用錯咗啊，爭10萬8千里㗎。多啲咩煲水啊？我想俾我老婆潤下。特別係紅色嘢唔多夠，日日都要搽口紅先敢出街嘅。但係一寶咧又話好燥嘅姊妹啊，我哋身邊好多唔起眼嘅材料啊，識得用好等使㗎。蔗咧一年4季都有㗎喎，但係夏天咧就食青皮嘅，冬天咧就要食紫皮嘅。青皮呢種咧係清嘅，而紫皮咧好多鐵元素㗎噃，我哋紅色嘢嘅補充啊，好需要㗎。嗱，我哋輕輕咧將表面嘅灰塵沖佢，上邊嗰啲白霜啊，好嘢嚟㗎。嗱，用屋企嘅菜刀劈佢一刀，跟住一撬就開㗎啦。再將佢切成細細嚿，再準備啲黃芪、紅棗同埋圓肉。幫我哋加油打氣啊 ，very good 㗎。黃芪咧，其實啊，有啲人啊叫佢北芪嚇，因為佢係盛產喺北方嗰邊咧，又叫佢北芪。特別係啲好殘雞又容易打敗仗嘅，喐啲又身水身汗啊，真係要識得啦。嗱，佢嘅年份咧唔係越大越好㗎噃，3到5年之間就 OK 㗎啦。嗰個時候咧，啲好嘢充足，而且糖分夠。如果太長時間嗰啲黃芪咧，木質化會好嚴重㗎喎，中間啊仲要空心嘅，哇咪即係好似煲木頭點等使㗎。嗱，用佢嚟煲湯煲水咧，最好揀到主根嚇，佢個闊度咧大概我哋1隻手指咁闊，而且聞落去咧好香嘅豆青味㗎喎。如果係唔夠1隻手指闊，聞落去又冇乜豆味嘅，可能未夠年份或者係用啲分支嚟整㗎啦。嗱，呢種黃芪咧，你哋平時啊見得多㗎啦嚇。而呢種紅皮黃芪咧，佢個微量元素好豐富噶，用嚟煲湯煲水啊，都特別清甜噶。不過咧，佢要喺海拔高嘅紅土地嗰度種噶噃，所以市面上咧好少見噶。我都係專門要去甘肅嗰邊訂翻嚟噶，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將啲蔗放落個養生壺度，其他材料都擺埋落去。嗱，紅棗記得搣核啦，加水煲佢30分鐘就 OK 啦。嗱，茶就煲好咯噃，我哋放多幾粒杞子落去整色整水。你睇下金金黃黃幾靚仔。嗱，飲落去咧有蔗嘅香味同埋黃芪、紅棗、圓肉帶出嚟嘅甜味啊！呢杯嘢啊真係甜到入心啊！尤其紅色嘢唔多夠，行2步咧又話嘻嘻呵呵嘅。呢個視頻啊，你要記得收藏啊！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